壓力時時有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人生壓力。第一句，每個人都係有潛能嘅，生於安樂，死於憂患。所以當面對壓力嘅時候，唔好焦躁。也許呢個只係生活對你嘅一啲小考驗。相信自己，一切都能夠處理好。逼急咗好漢可以上梁山，時勢造英雄，窮者思變。人只有壓力先至會有動力。第二句，如果你簡單，呢個世界就對你簡單。簡單生活先至能夠幸福生活。人要知足常樂，寬容大度，乜嘢事情都唔能夠想繁雜。心靈嘅負荷重了，就會怨天尤人。要定期嘅對記憶進行一次刪除，把不愉快嘅人同埋事物從記憶中拆除。人生苦短，財富地位都係附加嘅，生不帶來，死不帶去。簡簡單單嘅生活就係快快樂樂嘅生活。第三句，人生冇彩排，每一日都係現場直播。偶然我會諗，如果人生跟如一場電子遊戲，玩壞咗可以選擇重來，生活會變成咩樣？並因為時光流逝，一去不復返，每一日都不可追回，所以更要珍惜每一寸光陰，孝敬父母，疼愛孩子，體貼愛人，善待朋友。第四句，懷才就好似懷孕，時間lâu咗會讓人睇出嚟。人切莫自以為係，地球離開咗，邊個都會轉。古往今來，恃才放肆嘅人都冇好下場，所以即便再能幹，亦都一定要保持謙虛謹慎，做好自己嘅事情。係金子總會發光。第五句，過去酒逢知己千杯少，而家酒逢千杯知己少。唔滲酒力，體會唔到酒嘅美味，卻能夠感受知己嘅妙處。冇朋友嘅人生係孤獨嘅，唔完整嘅，可係因為生活嘅忙碌，漸漸少咗聯絡，友誼就變嘅淡咗。所以抽啲時間聯絡朋友，一齊傾下偈，讓友誼喺笑聲中升格。當朋友遇到咗難題嘅時候，一定要記得挺身而出，即便幫唔到忙，亦都係最大嘅支持。第六句，人生如果錯咗方向，停止就係進步。人總係好難改正自己嘅缺點，人亦都總係好難發現自己嘅錯誤。有時明知錯咗，卻欲罷不能，一錯再錯，把握正確嘅方向，堅守自己嘅原則。世界上嘅誘惑好多，天上永遠唔會掉餡餅。唔好因為貪圖一時嘅快樂而付出慘痛嘅代價。如果發現錯咗，一定要止步。第七句，人生兩大悲劇，一係萬念俱灰，一係躊躇滿志。現代嘅人好似特別脆弱，報紙上日日報道眾多名人得憂鬱症，呢啲人一定係從一個極端走向別一個極端，正因為躊躇滿志，先至堅信自己係完美嘅，係無所不能嘅。如果受到一啲挫折，就會變得極度自卑，甚至失去繼續生活嘅勇氣，為自己揾一個準確嘅定位，享受生活樂趣。第八句，人生同愛情一樣，錯過咗愛情就錯過咗人生。愛情係乜嘢？讓人無所適從，讓人神魂顛倒。面對愛情嘅時候，勇敢一啲，大膽講出自己嘅愛。有花堪摘，直須摘，莫待無花空折枝。人總會生老病死，點樣過都係一生。錯過咗愛情，就錯過咗生命嘅精彩。要令你嘅人生多咗一位俾你取得全方位成功嘅人生教練。第九句，天下有錢人終成眷屬。現代社會嘅人變得越嚟越勢利，愛情亦都越嚟越無足輕重。於是我不得不相信，天下有錢人終成眷屬就對現代愛情嘅最確切嘅描述。第十句，要成功需要朋友，要取得巨大嘅成功需要敵人。有競爭先有發展。因為有咗敵人嘅存在，因為有咗不服輸嘅決心，先至會努力嘅做好自己嘅事。所以有時候敵人比朋友嘅力量更大。天下冇永遠嘅敵人，卻有永遠嘅朋友。有啲時候敵人亦都可以變成朋友。富人常洗腦，窮人常洗操。